今日呢一部係叫做睇下先嚇，呢一部係德龍講今日就要幫佢整部機漏水，但係裏面相對於嚟講比較污糟，呢啲德龍呢啲機比較難拆。不過我哋都唔建議客戶自己去拆，因為裡面嘅污糟都比較多。但係你要拆佢嘅話咧，都好辛苦，幾多粉，成部機都係全部都係粉。你要拆開清洗嘅話咧，要兩三個鐘頭時間，所以一般客戶自己未必搞得掂，因為我哋都要2個幾鐘啊。何況如果你哋自己講一拆去整或者去清潔，都幾頭痕，係嘛？你睇下，全部都係嗰啲粉，有啲係曱甴屎啊，有啲曱甴屎喺裏邊，拆咗好耐。好，維修咖啡機，維修德龍咖啡機，再問電器維修。